Hello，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其實咧上次同大家講過啦，會同大家分享下喺84至85年我喺合氏嗰一年嘅經歷啦咁樣。咁其實咧嗰一年係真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年，可以講係咧係我球圈咁耐咧其中一個好特別嘅一年嚟㗎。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合氏呢隊波咧其實就同我好有淵源㗎。合氏最初期喺區際嘅時候咧，就係羅賓柏啦，以前南華早報嘅記者。我一個喺市政嘅時候隊友啦，麥菲里啦，仲有係卡法蘭啦，當時嘅練馬師，同埋一位咧係喺香港咧喺香港嘅地鐵建設嘅時候咧，一位英國工程師阿彪咧，咁去組成嘅。嗰陣時佢哋報打呢個區際，阿麥菲里咧就揾我咧去幫手咧組織一隊波，希望咧可以喺區際有表現咧，而係成為足總嘅會員㗎。當時啱啱嗰一年係好似係大概係76、77年度啦咁上下啦。因為我啱啱就係冇踢甲組，因為嗰年都係我嘅人生嘅低潮時間。應承咗佢啦，咁亦都幫佢組織去組織隊波啦。大部分嘅球員咧都係我幫佢揾翻嚟嘅。除咗一位記者阿 Jim McGee，其他嘅大部分球員咧都係我去幫佢揾啦。而好多部分咧都係當年我喺牛頭角下村踢波嘅街坊，而佢哋喺小型球方面或者大波方面咧都踢得唔錯嘅。組織起一隊波咧，去代表合氏參加呢個區際賽。結果咧都幾好啊！我哋打到入決賽喺大球場。喺決賽我哋都冇輸波，不過咧可惜咧就射12碼輸咗。除咗呢個關係咧，另外一個同合氏好有淵源嘅咧，就係因為合氏呢個中文名咧都係我改嘅。因為嗰陣時咧佢哋幾位都係外國人啦、英國人啦、愛爾蘭人啦，佢哋Harps 個名咧就係一個好濃厚嘅愛爾蘭色彩嘅名嚟㗎。Harps 就係愛爾蘭嘅圓琴啦咁樣。喺嗰陣間佢哋話：喂，我哋冇中文名，咁點啊 Sammy 咁樣。我同佢諗啦，我哋冇理由叫做愛爾蘭圓琴隊嘅。諗下 Harps，不如譯音啦。譯咗佢就合氏啦。所以咧一路沿用到佢哋喺1984年咧係升咗上甲組。咁啱巧，我又啱啱同院會嘅合約係滿咗，咁亦都嗰陣時我個心情咧就係15、16，亦都冇打算續約。麥菲里嚟揾我啦，佢話 Sammy，我哋合氏終於升到甲組啦。我哋希望搞好隊波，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手啊？我係第一年正式做教練咁樣。嗰陣時我心諗都好喎，橫掂我嗰陣時咧就主要都係喺 TVB 講波啦。喺嗰陣間嚟講咧，講波嗰個年代都幾好嘅，咁收入都 OK 啦。而更加重要咧就係話嗰陣時都真係好享受講波嘅環節，因為84、85年嘅時候咧。我哋唔單止轉播一啲英國足球大賽啦，亦都有呢個本地波啦，亦都有呢個歐洲聯賽啦。我仲記得係最經典嘅就係祖雲達斯對利物浦嗰場波啦。喺希素球場，哇！結果講咗成4個幾鐘頭，一個好經典嘅一個賽事。嗰陣時我心諗，都好喎，橫掂。香港咧，其實咧，我哋嘅所謂職業足球啦，其實一日咧最多都係3個鐘頭或者4個鐘頭嘅工作，甚至可能更少都未定。應付得到啊，亦都係自己嘅樂趣，梗係 OK 啦咁樣。就應承咗同佢做助教。但係真係世事好巧，好似喺荃灣嘅情況一樣。幫咗佢開始做助教冇幾耐咧，大概係2個月度啦。當時嘅班主咧就係丁管壽先生，同埋大佬余錦基啦。
突然間就同我講 Sammy 啊，不如你可唔可以做教練，做主教練？阿 Colin 咧就做呢個領隊啦咁樣。咁我話咁點解咧？咁巧嘅，我喺荃灣又因為咁根哥本來揾我入去，結果就我做咗教練咁樣。咁丁生就同我講啦，可能Colin 即係啲鬼佬作風啊。咁同埋佢都做教練都係新啦。咁同啲球員嘅溝通唔係咁理想，好多時出現咗一啲問題。咁而隊波嘅成績亦都唔好啦，好明顯，我哋當時好似只係贏過一場波，打咗6、7場波咁樣，都有啲一定嘅危險度喺度咁樣。咁希望執一執佢啦咁樣。咁我話好啦咁樣，咁結果接受咗。咁好彩接手之後咧，我哋連續好似係唔知12、13場咧係不敗。咁由降班區咧就結果當尾打到去第5。咁而嗰個過程係都好開心嘅，因為咧我好記得阿羅寶教過我嘢啦。咁喺季中接手隊波咧，我就反而咧係最重要係重組佢哋啲心態，令到佢哋咧每日嚟練波都好開心，玩咁樣，去重複去練好多用技術性嘅嘢組織性嘅嘢。咁因為當時合適嘅球員嘅班底咧，雖然唔係好雄厚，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好有經驗嘅球員，同埋有一啲都幾技術型嘅球員啦。咁只係爭少少嘅中場活力同埋創造力。咁同埋前鋒咧係亦都欠缺少少嗰種嘅一個能夠停個波或者比較全面嘅前鋒。咁結果咧我就亦都去揾咗阿韋基斯啦。揾咗韋基斯之後咧，我就揾咗阿福特啦。咁福特係以前曾經踢過英國甲組史篤城嘅。咁雖然佢唔係經常正選，但係佢一定有級數，我相信。咁揾咗佢嚟啦。咁韋基斯，大家如果當年有睇波睇到咧，就係佢係一個好有技術，長短傳都得。嗰個活動範圍好大嘅球員啦。咁到後期甚至咧，佢弟弟嚟跟我哋練波啦，喺英國過到嚟。奇連咁樣咧，我都用埋佢，因為點解咧？奇連係好快，嗰陣時17、8歲，但係咧佢有一樣嘢，我哋香港球員冇嘅就係速度，同埋佢腳猛好長好快，左腳咁喺左邊咧，亦都幫到我哋左邊嘅防守進攻整體嘅力嘅。因為唔好忘記，當年我哋其實陣容都唔係太曳㗎，龍門咧有廖俊輝啦，雖然佢都經常受傷，咁但係佢都唔錯啦。咁李滿華啦，守門員。咁後期我哋揾咗阿黃錦福幫手㗎。咁如果大家記得係我哋喺嗰一屆打得最開心，而到最嬲尾我哋仲打入咗足總杯決賽。雖然對南華我哋12碼輸咗，咁但係咧嗰場波咧，黃錦福佢表現係好好嘅。咁嗰場波就係黃金福踢㗎啦。我哋嘅後衞線其實都唔嘅，有蔡偉文啦、安德信啦、潘長旺啦、黃火木啦、鄧兆明啦、張金根啦。咁有經驗嘅，有好踏實嘅球員，活力好強嘅又有，一個新人啲但係身材好嘅又有。咁中場除咗韋基斯之外咧，初期仲有史密夫呢個外援啦。嗰陣時麥菲里揾咗佢嚟啦。咁我哋仲有李子雄啦、曾庭輝啦、李偉全啦、黃賜輝啦，呢一紮球員咧。佢其實個波齡都唔淺嘅。咁尤其是表哥張庭輝，其實真係好鬼死好經驗，技術又好。咁對一班咁嘅波咧，佢帶領嗰個作用係非常之強。咁我哋稍為弱啲啦，咁就係前鋒啦。咁高偉德啦，加阿福特，再加埋麥敬芬咁樣，我哋基本上咧就係咁嘅陣容啦。咁但係好彩大家好齊心，好玩得好開心。越踢咧就越到踢到冇晒壓力，咁其實真係好享受。咁當然啦，令到球員冇壓力，除咗我訓練、我嘅計劃之外，我做嘅嘢之外咧，其實班主都好好嘅。當時咧，大佬余錦基咧就創咗先河。佢每一場波開波之前咧，佢係先封利是，最少嘅咧都有100蚊。多嘅有時成300蚊，
係你未踢波，無論輸贏都有嘅。咁令到班球員咧喺開波前都已經好開心啊，因為雖然唔係好多錢，但係冇人咁做過噶嘛。咁啊，同埋咧踢完波，當然我哋仲有另外嘅獎金。咁嗰一年咧，84至85年咧，我哋嘅獎金啊，贏波大概係最低係2000到最高5000蚊。就當然係大佬同阿 Wendell 即係丁生比啦。咁而和波就一半啦。嗰陣時嘅一般嘅慣性就係咁做啦。咁後備咧就一半啦。後備有出場就全份。咁我做教練一份。因為當年我係一腳踢啊，咁無助教嘅。咁就職員啦有半份咁樣啦。咁然後當然啦，飲食早餐早啲一定會包㗎啦。咁都總算係真係踢得好開心下。雖然唔算係好高人工，咁但係喺84、85年咧，呢班球員嘅收入咧都算中等啦。咁亦都比一般出邊咧嘅打工嗰個中位數咧係比較高嘅。咁特別係有獎金嘅關係。咁嗰年真係好開心啦！除咗大佬咁做啦，阿丁生都好得意嘅喎。呢一樣嘢我諗講出嚟，大家都覺得好笑。阿丁生咧平時你會覺得佢咧好計較、好現實，都呢個款。其實咧佢內心唔係嘅。佢有幾件趣事咧，其實我哋啲球員咧到今日如果有機會坐埋一齊咧，都好回味嘅。第一就係佢經常出嚟睇我哋練波。每一次練波，佢睇完我哋練波之後咧，佢都有嘢講啦咁。但係有時咧，佢甚至咧就話：喂，你哋咁渣㗎，挑戰你射12碼咁樣。咁咧就嬲我哋啲球員射12碼。其實咧，問心講，即係等於送錢俾我哋使。咁但係咧，其實我知佢嘅心係其實係想咁。不過佢咧就面子方面咧，佢唔會話我俾你。咁所以咧就有幾個球員咧特別開心啊！佢一出嚟睇練波咧，練波呢啲球員就嬲佢㗎啦。咁最明顯李偉全黃徹輝嗰啲最開心見到丁生出嚟睇練波，因為隨時射12碼。佢做法係點咧？我射你手，你射我手。咁丁生無論喺射同守龍門嘅時候，都一定蝕底㗎啦，係咪？咁就每球50蚊或者100蚊，咁每次射5球喎。咁你諗下幾容易賺呢啲錢？咁但係丁生咧特登送錢俾你使。咁另外咧，佢亦都係好得意㗎，對我亦都好特別。咁耐不耐咧，佢就會出外啦，出完外翻嚟啦咁樣。咁佢每次翻嚟咧，第二日咧，佢個助理阿強生咧就會拎住1條或者至2條煙出嚟，就同我講 ：Sammy 阿丁生買錯煙啊！佢知你食呢隻煙喎，咁不如送俾你啦。佢出外翻嚟嘅時候買錯咗煙咁樣。其實表面上咧就係咁講，實質上邊會錯咁多次嘅陰公，次次都中嘅。結果咧佢其實就好鬼死錫我嘅，只不過咧佢唔會用自己個第一身嘅態度話：Sammy，我送條煙俾你咁樣，佢唔會咁做嘅啫。咁你其實可以知道咧，兩位嘅班主咧都好有愛心，對我哋隊波好有心。喺每一方面咧，其實都好照顧。仲有一樣嘢，丁生咧，甚至有啲時候咧係練波咧嬲我哋去打台波。咁你知啦，我哋啲足球員咧，大部分打台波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好波打台波特別叻嘅，好似曾庭輝嗰啲更加唔使講。但係我哋嗰啲差極都有限。咁同阿丁生打，結果咧每一次咧，佢又唔會同你打好貴嘅，就譬如1蚊1度，咁跟住咧就係輸俾埋波鐘。咁其實到尾咧我哋手下留情之下，我哋起碼都賺咗一個免費午餐或者晚餐兼賺埋波鐘，仲有少少嘅錢贏。我話丁生大佢會計得好足㗎。嗱，OK，你輸過一盤咧，咁你要扣翻呢度咁。但係咧，永遠
都係我哋着數嘅。咁啊，真係好得意嘅。咁另外一樣咧就係、我記得李偉全曾經話問佢借架車揸，咁啊帶佢上去丁生住喺天后廟道佢屋企，原來嗰度一辣嘅車都係佢。你揀啦，你揀一揀啦，咁就攞去自己揸啦咁樣。咁佢保險咩佢都包晒。表面上佢真係好鬼死，有時即係都好似幾惡咁，但係其實上佢錫我哋啲球員咧係非常非常錫嘅。不過好可惜咧，就係喺84至85個球季咧，咁開心情況之下咧，以為第二季咧就會繼續啦咁樣。咁啊，雖然嗰季係臨嬲尾足總杯嗰場波佢有啲唔開心，因為呢個南華會嗰場波啦。嗰兩個黃牌麥格夫冇趕出場咧，係令到佢耿耿於懷。咁啊，但係都算係一個幾好嘅球季因為你諗下10幾場唔輸波嘅話，你哋攞咗幾多獎金啦咁樣。咁啊，但係喺球季完咗之後咧，我哋都本來諗住繼續落去。好唔開心嘅事咧，就係唔知點解，唔知邊位仁兄啦，同阿 Wendell 講。喂！啲球員咧係6月完咗之後咧，7月8月或者係5月完咗啦。6月7月係唔使出糧嘅，你同佢簽10個月糧就得㗎啦。總之球季開始先至開始出人工，到球季完10個月就夠啦咁樣。咁呢件事咧就令到我有啲好難做。咁我同阿丁生傾嘅時候咧，丁生就話：喂 ，Sammy， 我哋啲球員咧係咪可以簽10個月糧啊？咁樣，咁我就同佢喺呢方面咧有啲拗撬啦，因為我個 point 咧就係、球員嗰2個月都要食飯。既然間下屆你都留用得佢嘅話，你就應該即刻同佢續約，等佢安心去準備下一個球季，亦都俾佢當放假1個月。跟住第2個月開始做嘢，咁佢一定會心悅誠服咁去幫你去搏命去踢波。咁因為啱啱過去嗰個球季，大家係好開心。咁我覺得唔好慳咗少少錢。雖然我知道香港搞足球全部都係蝕錢，老闆嘅錢都係錢，不過係即係如果係因小失大就唔好啦咁樣。咁但係咧佢就同我講：你放心啦 ，Sammy， 你就出足12個月糧，其他嗰啲就10個月啦咁樣。咁嗰陣時嗰一刻咧，令到我更加覺得唔舒服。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喂，Wendell 你叫我點同啲球員交代咧？我就12個月糧，佢哋咧如果留嘅人，佢哋都係留俾你嘅。咁點解唔可以同我一樣咁過渡咧？點解要10個月糧咧？你話如果勉強係一啲新球員，係遲啲傾嘅，咁到時由佢傾嘅階段去到呢個5月尾或者6月初嗰個合約10個月，咁我覺得係啱嘅。但係如果係舊球員就冇乜理由啦咁樣。咁點知咧，佢就喺呢度就可能衝撞咗佢，咁啊變咗大家好唔開心，咁咪造成咧。我結果因為霍生揾我啦，去教東升，咁我就喺85至86年咧就去咗教東升。咁但係其實東升個球季咧，亦都係我人生一個刻骨銘心嘅一個球季。同合士嗰個球季相比咧，啱啱好係另一端嘅事。中間發生咗好多真係都自己都要檢討自己嘅嘢啦。學到好多嘢啦，從真係理解到咩叫失敗乃成功之母。咁而事實喺嗰個球季咧，好多謝霍生俾個機會我。咁而我亦都好遺憾咧，將東升咧降咗班。咁呢個情況係點樣咧？咁樣下一集咧，我同大家分享下。咁希望大家多啲享受足球啦。亦都希望香港足球真係可以早一日真真正正職業起嚟。